熟女關注組分享飲食、營養知識、健康資訊，輕鬆學習，食得有型，屙得暢快，笑得興奮，玩得開心，瞓得甜美。熟女關注組係由註冊營養師紫羅蘭 Violet 同埋潮潮 Piero 主理。一啲建議啦，碳水化合物嘅時候，係即係飯啊、粉啊、麵啊，咁就白米飯咧就轉做糙米啊、十谷米咁樣啦。又站亂嗰個病啦。咁因為咧一聽到控制飲食咧，可能好多聽眾啊、觀眾已經諗緊啦，會唔會需要戒口戒到好清啊？我完全鹽又唔落得啊，油又唔可以掂啊，係唔係要去到咁極致嘅咧？定係我仲可以享受到美食嘅咧？咁當然係享受健康嘅美食啦。即係仲可以嘅喎。係啊，咁所以你話係咪油又唔落得？油係當然係要落嘅。咁鹽得唔得咧？當然你唔係話好鹹咁樣嗰啲啦。咁所以我哋最主要講緊嗰個碳水化合物。頭先咪講咗話將白米飯轉做10谷米啊、15谷米啊、20谷米啊、25谷米啊等等嗰啲啦。我想問25谷米係有啲咩裏邊？25種谷物喺入邊咯。係啊，即係好似雀粟咁樣嗰啲。你今晚有食喎？聽聞。即係我25谷，我諗到雀仔食嗰啲。嗱，講真，聽眾們咧就唔使去到咁得人驚話，哇！覺得嗰啲米飯會好唔好食嘅，其實真係幾好食嘅，因為而家佢溝咗好多嘢喺裏邊啊，其實已經係有啲甜味啊，我覺得係真係好食嘅嗰件事係。咁當然我哋之前有講過話升糖指數啦，記唔記得？係。即係高升糖指數嘅食物、中升糖指數嘅食物同埋低升糖指數嘅食物。咁當然高升糖指數嘅食物就盡量要避免咧，因為咧會令到你食完之後個血糖會升得好急啦，跟住跌得好快。咁啊會影響個血糖啦。咁同埋咧就係個血糖跌翻落嚟嘅時候，你就會覺得肚餓啦。咁肚餓又會點啊？再食咯。係啊。如果運動唔夠嘅時候，就會點樣啊？惡性循環嚟㗎咯。咁所以揀低升糖指數嘅食物咧，其實即係令到個飽肚感會耐啲啦，個血糖咧個升跌咧又平穩啲嘅。冇錯啦。咁中升糖指數嘅食物啦，咁即係適量咁樣去用咧。高升糖指數嘅食物咧就盡量避免啦。冇錯。咁即係譬如我哋話一啲白米啊、糯米啊嗰啲就為之高升糖指數嘅食物啦。咁如果你話麵包嗰啲點啊，揀翻麥包啊，一啲嘅全穀物嘅包啊，酸種麵包啊，都好過揀白麵包嘅，或者係蒸嗰啲包啊，蒸嗰啲饅頭，其實啲麵粉咧都係升糖指數比較高嘅。咁聽落又唔係好難啫喎，呢啲只不過係平時飲食裏邊我哋都會接觸得到嘅嘢，只不過係個選擇上面我哋要改變，而唔係叫你乜都唔好食喎。當然啦，即係揀翻自己啱嘅食物去食咯。咁當然個份量都要留意翻啦。咁同埋咧就係話，我哋可以揀一啲燕麥啊、蕎麥麵啊等等咧，相對嚟講咧個升糖指數都係低啲嘅。係啦。咁豆類啦，豆類嘅話咧個膳食纖維又足夠啦，咁又有蛋白質喺入邊啦，咁其實都可以係選擇啦。咁當然咧，我哋煮食嘅時候咧，你話揀咗飯啊、粉啊、麵啊，可能有時又會食下薯仔啊、番薯啊、芋頭啊，咁都要記住一啲根莖嘅菜咧，都係碳水化合物喺入邊嘅。咁你話食咗呢啲，咁你飯嘅份量就要減翻啲啦。根莖嘅植物係咩啊？薯仔係咪？薯仔、番薯、芋頭，咁同埋你淨係食開白米飯嘅，咁你又可以加啲，譬如糙米啊，或者加啲藜麥去試下啦。咁溝埋佢一齊煲，亦都嗰個口感都比較豐富啊。咁你覺得會唔會好好食啊？其實真係會幾好食，因為有好多都係本身有個香味甜味喺度嘅。我好中意切啲粟米落去嘅，我覺得好好味嘅，煲佢出嚟之後。因為粟米咧，我哋都係會有個碳水化合物喺入邊。咁如果你加咗粟米嘅時候，當然你嘅飯嘅份量咧，亦相對地減翻啲啦。但係如果係糖尿病人或者糖尿病前期嘅人，呢一個係唔會影響佢哋噶嘛，係咪？咁就要個個人嘅反應唔同嘅，因為有啲人食完之後咧都 OK 嘅，有啲可能又會升得高啲，即係因人而異啦。係啊。
咁當然你話想知道個血糖反應係點樣，就係要靠自己去監測個血糖啦。即係譬如食完之後2個鐘，睇下嗰個血糖嘅反應係如何嘅。係，因為咧每一個人咧對於症狀上面咧都有唔同嘅反應啦。你食乜嘢落去，對於自己又會有啲唔同嘅反應。所以其實如果你係已經覺得自己係糖尿病前期，或者已經係糖尿病嘅時候，最好嘅做法係咩咧？你真係需要一啲專業嘅意見嘅。咁專業意見啦，咁其實咧去到睇醫生之前，你仲有一個好大嘅空間，可以喺一啲註冊營養師上面，佢哋可以俾得啲好準確嘅飲食資訊你，係對於一個糖尿病人嚟講咧係好緊要嘅喎，我知道係。絕對認同啊，因為睇嘅個案真係好多好多。咁所以啦，其實我隔離有一個註冊營養師喺度啊，仲要係執業營養師公會嘅副主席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如果你係真係有呢一啲疑問啦，建議你啦可以同阿蘭去做一個 consultation，約佢見一次面去傾一傾。咁我覺得你會獲益良多嘅。咁因為我哋食嘅食物都係好影響緊我哋嘅身體。冇錯啦。咁我哋又翻到話，譬如頭先講緊食緊碳水化合物啦，仲有一個重點咧，就係每一餐咧個份量都係平均會比較好啲嘅，因為令到個血糖咧個反應都係可以穩定啲。但係喎，好多人而家有新玩法嘅喎。佢 skip 咗早餐、午餐之後，夜晚走去食一個超級勁嘅 buffet，咁其實有冇事嘅？咁你諗下就知啦。咁你成日你唔食嘢，個血糖一定低㗎。但係話夜晚嗰餐好犀利喎，低到頭暈㗎嘛，可以。咪暈住之後去食一餐好勁嘅 buffet，咁咪好爽咯。嗰個血糖會唔會飆升得好勁啊？係啊，咁都要睇翻自己個身體去衡量啦。咁當然我哋話除咗碳水化合物揀一啲低升糖指數嘅穀物類啊、生果等等之餘咧，一定咧就係膳食纖維要足夠啦。咁平時都有問大家食菜食得夠唔夠，食生果食得夠唔夠？好多人就會諗住話應該血糖咧就應該唔食生果，其實唔啱嘅。咁因為生果入邊都係有膳食纖維，你可以同正餐隔翻開啲時間去食翻個生果。咁當然果汁嘅話，個果糖就會比較多啲。咁啊，盡量咧就食翻一個新鮮嘅生果就好過你飲果汁啦，或者係食啲乾果，同埋有啲乾果就會加咗糖分喺入邊。因為咧講緊我哋食生果咧，其實好大個原因，我哋係需要佢中間嘅膳食纖維。如果你走去飲果汁嘅話咧，冇錯，你係炒一個捷徑嘅，但係呢個捷徑裏邊咧，真係冇乜膳食纖維俾到你嘅。咁除非你話講緊奶昔嗰啲，就將所有嘢打埋一齊。咁有時打埋一齊，你成杯咧可能都會落咗，譬如有2個生果，咁你嗰一日有可能又再食生果，咁變相嚟講咧，有機會個生果就會多咗啲咁樣啦。咁都係建議即係餐與餐中間去食翻係比較好啲嘅。咁當然我哋食膳食纖維夠嘅時候咧，就係為咗令到個血糖比較穩定，我哋都會建議咧，就係餐與餐中間都可以食啲小點啦。咁你頭先犀利喎，有小點出現咯。你頭先講嗰個話，淨係夜晚走去食個大餐咧，就一定唔建議㗎啦，因為就係你餓咗成日。咁又有啲新玩法，食一個 brunch， 佢食一個好犀利嘅嗱 brunch， 即係我哋早餐同午餐攬埋一齊食啦，食到反咗艇。夜晚嗰餐就 skip 啦，咁又得唔得咧？咁都係嗰句啦，你嗰一餐食得太多嘅時候，你之後嗰個血糖會唔會升得好勁啦？會啊！咁然之後到夜晚你又冇乜點食嘢，咁個血糖你又再瞓覺啦，會唔會又過低咧？所以佢就早啲瞓。早啲瞓嘅話，就唔會話個血糖過低係嘛？其實你係想成日令到自己個血糖嗰個走勢係比較平穩，係更加好嘅。我哋要健康嘅飲食，而唔係暴飲暴食喎。頭先嗰啲2個例子都係最新派嘅暴飲暴食法嚟嘅，大家真係盡量唔好啦。係啊。